啊，佢試下嚿雞胸，好似嚿粗糖嗰啲，係。啖啖肉。唔企啊，炆呢個應該係節瓜啦嚇，都嚟埋啦。喺放假係啊，星期六，咁啊外邊又熱，更加入嚟餐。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六啊！哇，超級熱嘅一日，因為颱風啊，咁啊颱風唔係出嚟我哋廣東呢邊喎，吹咗去浙江好似係。叫咩颱風？嗰個叫巴威。巴威係啊，好勁嘅個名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晏啲出門口，而家都已經5點㗎啦。咁啊，天氣就冇咁曬咯，係啊，熱頭冇咁猛咯，咁啊先至出嚟啊，但係都好猛啊！好靜啊！嗯。咁而家都36、37度㗎啦。嗱，內環路上邊仲大塞車添。咁係咁㗎啦，去金沙洲。因為我哋去金沙洲嗰個方向啊，去食燒排骨。咁啊，嗰度就啲嘢又平又靚咁啦嚇。咁同埋咧，嗱冇落雨幾日咋，嗰啲雲啊冇晒，搞到咧空氣污染指數都飆升啊！ 79啊，已經貼住嗰個危險線啊，嚴重嗰條污染線啊。係啊。咁當然啦，喺畫面就睇唔出嘅。睇到，你睇到唔藍咯個天。係睇唔到盡頭係點咯。睇唔到深藍色。嗯。就係好淺嘅藍或者係白色，就係污染㗎啦。冇錯冇錯。哇！大塞車啊！點解會大塞車咧？其實都車流量大咯。因為喺鏡頭嘅右邊啊，省站啊，省客運站啊。以前咧，你要去外省啊，外省咧就喺呢度坐汽車。係啊，坐汽車坐去好遠嘅地方啦。係服裝批發嘅呢度上邊，係攞埋貨嘅。係。因為嗰邊係拆晒。咁至於左邊咧就市站啦，佢哋已經拆咗㗎啦。哦，唔係喎，仲喺度喎，我見到拆咗一半。係啊。哇，好塞車喎！不過就係塞呢段嘅啫，後邊唔塞㗎啦。咁今日我哋去食嗰個餐廳個名叫咩話？旺仔威記啊，唔記得叫咩，總之旺仔啦。旺仔啊就係。旺仔啊，咁喺金沙洲食燒雞或者燒排骨，我哋想食燒排骨嘅。佢燒雞嘅，佢主打係。主打係燒雞，即係燒嗰啲咯。係啊，就即係燒雞啲人都話好靚。冇錯。咁我哋去到大概5點半度。係啊，即係睇下食燒雞定燒排骨咯。係好多嘢食嘅金沙洲。最主要就你可以開車去啦。係。因為其實我哋咧諗過好耐啊，究竟點樣出行咧？今日，如果坐地鐵去北京路，譬如話咁啊，哇熱到咁凄涼，唔掂㗎喎，所以咧選擇咗開車。街都少咗人。係啊，條街我哋最多人啦，啱先睇到。商場咯，星巴克。今日係週末啊，所以啲車唔限行啊，外地車牌。你睇幾多外地車，有清遠，有佛山啊。佛山粵 V 啊，係咩 V 係揭陽嗰邊咯。所以，但係即係你係完全唔俾人係有唔得嘅，粵 K 又有。係喎，真係幾多喎。其實好多都係本地人持牌嘅啫。佢係啊，尤其粵 E K 就少啲嘅，咁啊平時唔開，咪今日先開咯。K 係本身係。不過咁其實係朝頭早先限行嘅啫，傍晚唔限行嘅。如果係工作日嘅話，好塞車。好塞車啊！塞到黑色啊！未啊？點解呢度咁多塞車啊？下邊啊，佢係嗰啲批發市場啊，鞋城嗰啲啊，係嘛？關事啊！關唔關事啊？呢度內環路，金沙洲方向。係啦。哦，我哋都係金沙洲，全部都係去金沙洲，又唔係啊？不過都係咁嘅呢條路。嗱，粵 V 喎，真係嗱，前邊仲有外省車添，所以咪車流量大，咪會塞車咯。廣偵茶路金沙洲方向行駛。
啊！呢度去金沙洲嘅方向，好多佛山牌，因為金沙洲有一部分係屬於佛山噶嘛。嗱，粵衣就係佛山嘅車牌啦，幾多啊？起碼數到10架8架都有啦。尤其係呢條車道，係嘛？即係如果你話攞牌係攞廣州牌好嘅，老實講啦。但係冇咁容易攞啊！有車嘅話，好多人又要社保㗎嘛。好複雜，我唔知啊，因為我有社保，所以我唔知要點樣樣啊。即係戶籍㗎嘛。好複雜，我淨係知道啦，有一部粵衣啦，咁佢哋嗱呢度全部喺度交替通行，但係又冇人交替通行喎，咁所以咪塞車啦。嗱，你喺前面嘅的士入咗又想出嚟咁樣樣，哦，全部就係咁解啫嘛。就係呢度啊。就係呢度啦。嗱，仲有個扶手。上。咁然之後去到後邊佢又嗰條車道又窄啊，裏邊都多車啊，咁咪塞咯。幾多個粵衣？R 就係清遠，咁咪翻清遠咯。因為嗰度又係嗰個廣清嗰個高速。係啊，去金沙洲再加廣清高速，咁咪大塞車咯。我知係佛山嗰個喺呢個交替通行。係呢度交替通行，咁嚟到呢度咧，大家又變得好守規矩嘅。係啊，係因為上邊影住㗎，係啊。喂，唔交替嘅。係啊。咁嗱，你點解會塞車呢？因為條路嗱，呢度咁窄，先頭3條車道、4條車道匯埋一齊，呢個位咁咪塞車咯。其實後邊就唔會太塞㗎啦。落邊係去羅涌圍。羅涌圍啊。羅涌圍啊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叫增槎路。係啊，落邊就係羅涌圍。係。旁邊嗰度就係水廠啊嘛。電廠，發電廠，好多年㗎啦。以前都係喺西牆呢邊嘅，好似。咁啊，我哋就繼續行。呢度已經係環境好咗好多啦，以前好差嘅空氣，嚟到呢度有陣怪味嘅。咁啊，而家冇咯。不過廣州依排啲天都係靠落雨，都係靠落雨先至會變好啊。係啊，唔落雨嗰啲空氣咧，好似今日咁冇落雨啦，差到好差，肉眼都睇到啦，嚟到呢度。肉眼都睇到嗰啲霧霾啦。係啊。一落雨清透會。藍色啊，福建好啊嚇。福建啊。不過而家福建又好大雨咯喎。因為打颱風啊嘛。係啊，佢打颱風，咁梗係寧願啊霧霾都唔颱風。係。颱風真係好陰公嘅，我哋又唔係未見過。跟住搶嘢食啊，搶超市啊。觀眾咧應該都知道啊嚇，去到打颱風嘅時候咧，咁你肯定會預先去超市買定啲物資啊。咁喺社交媒體咧又見到一個笑料啦，係點樣樣咧？就係有就梗係買晒佢㗎啦，但係都會有啲剩㗎喎。咁有啲社交媒體有啲人咧就影咗啲相出嚟講啦，嗱，第日咧大家認得啦，唔好買呢隻即食麵啦，因為嗱打颱風啊，搶晒其他都唔買佢啊，咁啊知道唔好食啦，好好笑嘅。咁啊當然啲牌子我梗係唔識啦嚇，因為我都未食過。上海嗰邊係唔係㗎？浙江都有上海、浙江有啲牌子我哋未聽過㗎嘛。直接登陸啊嘛。係聽講話喺溫州登陸啊。溫州附近咯，好鬼勁啊！不過佢哋都見慣颱風㗎啦。但係颱風次數最多嘅係廣東。咁呢個絕對係。而廣東最多嘅就係雷州半島。係啦，同埋汕尾，係嘛？湛江嗰邊最多係湛江，因為佢兜咗出嚟㗎嘛，嗰度兜正風嘅佢。係冇錯，呢度就係金沙洲，反而入到嚟就唔塞車㗎噃。我哋喺前邊轉右。呢度係沙貝站，啲路好鬼突。係。呢邊啲路就會好蹬。呢度有幾多個地鐵站啊？2個定3個？有2條線。2條線，哦。一條12號線。一條6號線。一條6號線。係。就喺個島嚟嘅。係。就比較多人住喺呢邊嘅，同埋停車比較平。停車平。係啦，佢又屬於佛山。我舅父都住喺度嘅，早啲叫埋舅父去食燒排骨啦。阿舅父翻咗嚟。係咩？係。
不過唔好打攪佢，佢應該係瞓緊覺，今晚睇波，同佢班朋友。係啊，住喺幾悠哉悠哉嘅生活，呢你諗下邊係。比較舒服嘅，老實講。去宵夜大排檔都多啲啦，咁咯。係。嗯，但係咧，就如果你係朝頭早去天河翻工啊，真係就惡搞啲啦，呢邊係公園又多。濱江嘅公園。不過喺金沙洲裏邊最好嘅辦法咧就係開電雞嗱，嚟到呢度咧，因為同南海啊、佛山接壤啊，所以你見到好多粵 E 車牌啦。 400幾蚊一個月，基本上都係。或者呢度400幾蚊一個月係啊停車呢度，400幾蚊一個月啊！係啊，你呢啲已經係嗰啲咩嘢？如果可能樓盤嗰啲，可能有啲仲唔使。所以喺呢度好多人都會開下車係嘛，同埋但係啲巴士就會好細400幾部。蚊一個月，你唔買部車啊？係買部電車上個粵 E 牌咪得咯。哇，電車唔使上粵 E 牌嘅，好過開電雞啊！有唔使吹還在你水真嗎？上咗嚟餐廳啦，咁啊睇下有咩食啊！燒雞或燒排骨就一定係㗎啦。咁啊同埋咧呢度啲湯都好勁㗎，因為咧我哋睇見隔離台嗰兜湯好誇張嘅。一個係我呢邊燒雞68蚊一隻，燒鵝就118半隻，燒排骨78蚊一例，咁仲有大元蹄同埋咕嚕肉。嗱啲菜牌好簡單嘅喎，雞腳我都有分細盅嘅喎，花生眉豆燉雞腳。細盅㗎啦。係啊，有細盅㗎啦。細盅咯。係啊，因為天氣熱飲湯好啊，其實係。你唔好個隔離台，哇！嗰啲湯渣好誇張嘅，要盅細啊，花生眉豆燉雞腳，呢天氣都啱。仲要其他嘢食嘅話，仲有呢啲選擇咯。豆豉鯪魚炒油麥菜都好嘅，不過應該食唔到咁多咯，我哋係韭菜花炒蜆肉，哎呦！至於呢邊就係話梅豬手、節瓜炆蟹仔又好啊，如果唔要湯就要呢個咯。節瓜炆蟹仔，唔要湯就要呢個，冇錯啦。唔要湯要呢個都好啊，炆雞腳你都煮到啦，但係炆蟹仔你煮唔到嘅喎。嚇！大家覺得咧？話禾蟲都有，不過唔係時候啊，而家就係啲家常菜嚟嘅，好家常嘅，咁但係又要訂位最好咯。個女又終於心心念念去到睇演唱會嘅，呢度係亞博，自己坐高鐵落香港睇嘅，但係佢又高鐵佢又唔識得坐永東巴士轉喎，搞到咧又要再坐機場快線，都唔平嘅，但係佢一早入去咧就可以睇 rehearsal 咯，呢個應該就係 rehearsal 啦。廣州實在熱啦，36攝氏度啊，而家已經係5點半㗎啦嚇，橙色高溫預警已經發咗出嚟。咁啊再嚟咧，究竟個颱風去到邊咧？叫巴威，成日唔記得人哋個名啊嚇。不過呢啲唔重要啦，都唔係吹嚟廣東。溫州啊，喺溫州登陸啊，跟住颱風天，一個唔會吹嚟廣東嘅颱風之下，我哋嚟食下農家菜，呢啲係農家菜，但係咧又算坐得幾舒服。係啊，隔離就係高速公路嚟嘅原來。即係嗰條廣清嗰度。係啊，下次開高速公路經過留意下，就係呢度先。咁啊，呢度最出名就係食燒排骨同埋燒雞。咁啊，燒排骨有兩款價錢，咁啊最平就係普通嘅78，貴啲98，都唔會話細細份啊咁噶啦。咁我哋揀燒雞，你多人啊係啦，約多啲朋友嚟燒雞燒排骨，抹定隻手，係再加個湯，因為我哋唔湯啊。冷氣都好夠嘅呢度係，呢啲適合家庭樂，但係咧就最好開車或電雞，佢係表嫂，唔係表嫂係阿嫂，阿嫂係就話要預約佢成日嚟呢度食嘅。係啊，我個女喺喺呢度附近翻學嘅。華僑中學搬咗嚟呢度㗎嘛。係。嗱，我自己讀華僑中，我同大家講下啦。
而家咧好多學校咧係分咗初中部同埋高中部。初中部咧廣東華僑中學即係現14中啦嚇，仲喺廣州起義路嘅。咁但係高中部咧好似就搬咗過嚟呢邊係嘛？仲要住宿嘅，可以唔住宿？可唔可以唔住宿？可以。好惡搞，日日翻學放學咁樣。我搬咗過嚟金沙洲到最近嘅地鐵站嘅話咧，1公里啊嚇，揸車10分鐘，因為其實唔係好遠嘅喎，行路應該好近。我哋睇下行路20分鐘，咁啊咁熱就梗係唔好行啦，就打架車過嚟啦。其實應該喺地鐵站過嚟係好近嘅，地鐵站過嚟我都會塞車喎。佢有啲定位唔係好準啊。嗱，其實好近嘅，佢個定位錯咗啊！佢應該喺呢度就咁過嚟嘅，唔需要上翻高速嘅。1公里。哇！好香，好似西式嘅咁嘅，西餐味咁嘅。哇！呢啲要人多先食得㗎。一個戲肉啊，到咗主角啊，燒雞幾粗獷，佢有斬開嘅。係啊。原隻出翻嚟啊，係燒過嘅呢個雞尾嗰部分咧燶嘅。呢個時候咧，連呢個鹹茄啊、炆呢個應該係節瓜啦嚇，都嚟埋啦。咁啊，啲菜已經齊嘅，加菜咧就係大碟啊，唔係細細隻嗰啲雞仔咁嘅。咩啊？食雞髀啊嚇！一人一隻雞髀先啦。哇！好熱啊隻雞！哇！好熱啊！啱啱燒起。係。哇！好熱。夠唔夠味啊？其實最初咧，佢擺低咧，我好驚佢醬汁都冇啲，會唔會係冇味嘅咧？咁樣佢食過冇問題。佢有呢啲黃嘅豆乾啦。好熱。哇！真係好好味，好嫩喎隻雞。佢調味料好克制，同埋唔係話我係驚佢裏邊好老啊。唔係嗰啲連鎖嗰幾間嗰啲腍嚼嚼嗰啲啊。夠日子隻雞，但係裏邊咧又唔係乾身嘅，頭又夠硬得嚟咧，啲肉又夠嫩。有啲咧擺咗好耐嗰啲咧，我哋嗰啲趁墟都見過㗎啦。嗰啲睇知好韌嗰啲咧，即係絕對不是這個。燒排骨我想食嘅，我諗住先食。下次，下次。揸車過嚟嘅話，其實如果唔係星流咁樣塞地車，其實半個鐘頭喺屋企過到嚟，都好快。咁你完全可以就話，直頭地鐵都唔想坐到咁遠嚟呢度啦。你喺咩陳家祠嗰啲咁啊，打架車過嚟都得㗎嚇。好近㗎。好靚條雞，好靚。哇！佢試下嚿雞胸。好似夠粗獷嗰啲。係。啖肉。又夠深隻雞。同嗰兩間連鎖快餐店唔係嗰回事啊，唔係嗰啲雞夠深。哇！需要醬汁嘅。夠味啊！另外早啲嚟啊！佢哋係5:3，晚市5:3開始嘅。我哋5點半嚟到，咁算好彩嘅。好多 book 咗位嘅，好嫩隻雞。江嗰類先係，我哋咪有一次去到嗰個好隱世芳村，都唔記得叫咩名啦嗰度。江邊食過一次燒雞，嗰度環境冇呢度好。冇呢度咁企理，嗰度好嘈同埋啲燈好暗，係。但係嗰啲雞都唔差嘅。係得雞都唔差，但係如果講坐舒服嘅就呢度舒服過嗰度。好食。
骨都有味。市區梗係食唔到啦，接嚟試邊嚿啊我？晏㗎嘛。呢嚿咧，不如呢嚿靚，呢嚿靚係嘛？話啲汁食。哇！幾多汁水，係啊，真係喎，我掂下汁先。可以掂埋啲汁先。嗱，佢呢啲雞好鬼熱啊！有啲黃啊，嗯即係呢度啊，嗯，呢啲咪夠日子咯。夠日子。有啲牙型呢粒嘢都冇嘅。咁咪陰公啊！試下呢嚿先。好隱蔽啊！睇下山有汁山上有味嘅。呢個可唔可以稱之為玻璃皮啊？嗱，睇下炭燒咪咁樣啦。而家差唔多6點，仲有5分鐘。有雞肉。阿老闆娘話呢度已經訂晒啦。哇！值得嚟啊！我哋先頭嗰個位都算好彩嘅，冇訂啊！我哋係。我哋冇訂嘅。我話睇下，我嫂講話要訂嘅乜鬼訂雞都要訂㗎。我話早嚟有得食嘅。一人食咗人哋嘅雞，唔知。咁我唔知啊我就問佢有冇雞先。嗰啲皮咧有一種炭香味。揾炭嚟燒。唔係嗰啲電爐雞啊。電爐係冇呢啲效果。係，冇嗰種汁水嘅。非常好。廣州食過咁多次燒雞，計埋佛山啦、順德嗰啲，呢個排名好前。真係。其實我覺得好過上次喺河邊嗰個。因為佢個皮再脆。冇錯。嗰次咧就係燒一樖文啲。係。但係呢個最個味道係再好啲。同埋呢度坐舒服啲。嗰度揾車係揾到個頭痛㗎，完全停唔到車又驚。係啊，驚阻咗人哋啲位啊！呢度啊有停車場。呢度我都聽個嫂講好耐。試下呢嚿，哇！呢嚿好食。骨都有味，哇！好爽。點解可以整到咁嫩嘅咧？裏邊喺骨硬到。呢嚿，而家食呢嚿。係啊。哦，雞翼係留翻聽日食咁咯喎。因為呢嚿係胸肉，你容易咬。哦。嚟試下呢嚿雞胸肉啊！呢嚿雞胸肉係我先寫出嘅嘢，有啲皮，應該係有汁嘅，唔會話好韌嘅。哇！一樣係好脆啊！呢個雞肉係好嫩嘅，個皮係好脆，又有汁，非常好，一啲都唔會話好韌。嚟到呢個夏天菜式係嘛？呢個節瓜嚟嘅，下邊有啲蟛蜞，呢啲蟛蜞嚟嘅。蟹仔。啊，細嗰啲蟹仔啊，南沙好多呢啲菜食嘅，啲農莊。好鮮甜。試過啦，佢話好鮮甜係嘛？呢兩樣食物咧，就算唔係時節都好咧，咁樣擺埋一齊都好鮮甜，真係好鮮甜。佢唔係嗰種落配料嗰種鮮甜，係食物原先嘅鮮甜。仲有隻蝦喺下邊添。加菜就係呢啲嘅好處，即係食翻食物嘅原味。佢烹調嘅手法就不是太過花巧。但係咧，農莊咧有個地方咧，就最好係人多，人多去農莊就最開心。叫得
一人一個菜啊，汽水啊嘛，咁你試多幾味。同埋通常唔會喺市中心。係，通常唔會喺市中心。喺市中心都燒唔到雞咧。係啊，你點攞啖啊？係。一標煙咁樣，到時城管係嚟問你見做乜嘢咁啊抵。好鮮甜嘅啫。呢啲運到去市區都甩頭甩腳啦。試個蓋，不過佢又唔算多高嘅呢個時候，天就多高，夏天就食個味道啦。簡單嘅烹飪方式啊，節瓜、下棚棋、一啲葱段，咁啊仲有啲仲有啲嗰啲蝦走佬咗過嚟嗰啲蝦，上晒啲汁嗰啲汁。係啊，嗰個節瓜好食啊，係我就有咁嘅諗法啦。有好多嗰啲調味料咧，其實撈飯就唔好嘅，但係食咗咁耐唔覺有好我哋多。人少啫，人哋嗰啲一家整一頂嗰啲湯，係到咩覺得？好甜，係啊，因為費事影人哋嘅隔離台啊，一家人嚟嘅嗰個粟米紅蘿蔔湯啊，我哋一坐低已經聞到好香啊，但係睇見咁大量，我哋又飲唔到啊。嗰啲渣都有啲嘢雞。係啊，渣有雞咁大碟啊。又唔使揸車去到南沙嗰邊食啊！我哋而家少咗揸車去南沙食，太遠。唔使太遠嘅。冇，遲啲天氣冇咁熱會去嘅都。咁啊，10月份啦，10月11月到啦嚇。我想要啲汁少少。嗱，仲有一隻蝦添，走咗過嚟。佢汁係打過下芡嘅，埋咗個芡咁啦。係嘛？佢仲喺度欣賞緊個雞人會味㗎。唔係啊，因為好多時嗰啲餐廳咧，佢會有一個叫招牌。嗰個招牌菜咧，通常咧唔會好賺錢。咁啲酒店嗰個餸就唔同。冇錯。我哋原先諗住點排骨，諗下都冇。都係燒雞，佢餐廳個名就叫燒雞啊。係啊係啊。冇理由唔係燒雞嘅。係。排骨都靚，我睇到。係。下邊掛住。我哋早啲嚟嘅，已經要去門口等位嘅，好似嗰啲網紅店咁啊。同埋咧，先頭都聽到有好多餐咧，好多菜式咧已經係開始冇㗎啦，限量供應。算咩㗎啦？真係好彩啊！我聽我嫂講，佢話連燒雞都預訂㗎。係啊，我問佢有冇燒雞，佢話有啊，擺訂。一開門15分鐘，我哋就嚟啦。嗱，你如果而家嚟到咁，車都唔停走得啦。唔係，如果等第二位咯，嗱，我哋食完咁啊，第二輪咯食。嗱，強烈推薦大家嚟試下，呢個真係好。咁咧，但係咧一定要早啊，又或者你事前 book 定個位先。其實咧，就算你 book 咗位咧，佢都係會同你溝通嘅。喂，最緊要你早啲嚟。我哋嗰張台啊，就算你係啊，其實佢將我哋個位俾咗，人哋個位俾咗我哋先嘅。係啊，人哋個位俾咗我哋嘅咋。冇錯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就人哋都未到，佢係溝通過嘅。咁如果大家想嚟咧，可以試下打呢個電話嚇。大家如果想快完一步訂到位嘅話咧，就打呢個電話啦嚇，咁就可以食到你嘅心水美食㗎啦。唔係廣告，我都唔識個老細㗎嚇。真係唔識嘅，而且呢啲咁嘅，即係呢啲咁嘅叫咩啊？佢會喺嗰度賣廣告咩？唔會啊！呢啲因為啲滿晒做嘅，而且我哋都好少接。而且都唔好話冇話人哋會喺我度落廣告啊！就算啦，佢係我舅父嘅老友啊，佢都唔喺我度落廣告啊，因為佢已經旺成咁啦。個老細做唔切先頭幾鬼猛啊！我睇見佢啊，但係咧就想大家食到啲好嘢，咁啊試下佢啦嚇。因為有時有啲觀眾話都唔詳細。嚇嚟嚟去去都係咁樣。唔詳細。走啦，我哋嚇唔好霸住人哋嘅車位。哇！滿座都。係啊，諗唔到停車場都咁火爆。我哋嚟真係都已經冇乜位啦。係啊。你停車嗰陣已經15、16，喂會唔會冇得食啊？咁係啊，喺個山度啊，先頭影唔到，因為嗰個機過熱啊。嗱，我呢個斜坡，呢個山嚟嘅。如果手波車就唔知點樣衝落去㗎啦。
夠力嗰啲車可能上唔到，停落邊咯。停下邊啦，下邊仲有一停車場，不過你個人要行上去咯。係跟住佢個俾張卡你嘅，係佢唔係計時間嘅。咁就俾依張卡，咁啊慳翻6蚊雞。 6蚊咧應該係啊6蚊。3蚊一個鐘。嗯。咁就你就唔使俾停車費啦。嗯。佢呢度就咁啊，佢就同嗰個老細結算嗰張卡自己同佢埋單啦。係啦，嗱，計數有車入嚟啦，唉。成條路呢度最多車啦。唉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去行商場啦嚇，幾舒服啊，仲好多樓起緊添。其實譬如你話你唔係成日要翻工嘅，咁你住金沙洲都幾舒服。係啊，躺平最好㗎啦。躺平啊，即係佢都幾貴嘅，其實金沙洲都仲係。咁啊，對比市中心佢係平嘅，同埋佢個樓嘅質量可能係環境靚咯。環境起碼舒服啲。唔係嗰啲老婆小、老婆大嗰啲感覺咯。同埋好多美食啦。係啦，全部都係啲高層望江嗰啲咯。好似前邊呢啲咁已經唔算係最高層同埋望江㗎啦。係啊，好多高層望江啊，好多金鋼。哦，嗱，之後如果冇位，咪右邊呢度去食啦。即係嚟呢度食金鋼灣。怪唔得啊，舅父啊咁高興啦！咁喺鏡頭嘅左邊咧，其實係一個公園嚟㗎，啲兒童公園嚟。喺金沙洲住啊，就係出入麻煩啲咯，會塞車。其他都好好嘅，停車又方便，食又平，市場又唔會話太貴。咁開部電雞又冇揸車嘅話，好方便。董民生活呢啲嘅叫。冇錯。咁啊，你個日日翻工就惡搞啲咯。我都話只要你唔係翻工躺平。商場又夠多，係啊！啲商場又好行又大。同埋喺金沙洲咧，我懷疑個個都有車嘅。係。因為停車費又平。而家買車又平。係啊，所以次次咧金沙洲特塞車。係啊。即係佢哋翻工放工咧，喺金沙洲嗰條橋塞到嘔血。係啊。你諗下，舅父都可以揾到啲免費嘅停車嘅呢度。幾多啊佢？咁啊就係咯。前面路段限速50。都幾多本地人食啊？啱先。多好多本地人係。嗱，嗰度已經係江邊啦，幾舒服。鏡頭嘅左邊就係江邊嚟㗎啦。其實我哋而家完全可以違例停低部車喺嗰邊行下。走左邊兩車道。不過算啦。保持車速可不停車過燈。沙貝地鐵站最近嘅就係呢個仲喺度起緊，啲望江豪宅。望江豪宅，呢邊好似幾舒服喎，可能佢近江邊，關唔關事？近江邊同埋近嗰個沙貝嗰個地鐵站。哦。但係咧，你譬如嗱，你電雞又咁樣開啊？係。電雞又有電雞車道，又夠寬。上邊係金沙洲大橋。嗯。尤其而家到傍晚嚟睇下日落咁好鬼靚，係嘛？沙貝係龍站。我依邊好似係佛山㗎啦。即係呢一橛就算佛山。係啦，好似係差唔多到㗎啦。哦。嚟住呢啲咁望住個江幾舒服。係啊。哦。咩壓力都冇啦。呢邊咩西子灣咁乜鬼？西子灣。好似係。嗰時我哋咪喺嗰度咧，喺嗰度係啊，喺鏡頭左邊嗰度露營啊。係啊，好舒服嘅佢。對。露營野餐啊！因為望住個江咁樣。呢度修路啊，所以塞車啊。早啊，要執下啲路啦。係。凹凸不平，好肉酸啊嘛。呢個係屬於白雲區嘅金沙洲係。金沙洲係屬於白雲區，咁啊然之後有2/3嘅係屬於佛山嘅。咁啊1/3咧就係廣州管轄嘅。咁但係住喺呢度咧，大多數都係廣州人嚟嘅。係啦，咁同埋嗰個住喺呢度，廣州、佛山都有。都有。外地嘅大把。所以喺度見到好多粵醫車牌、佛山車牌。係啊，即係你譬如，因為佢個樓價咧係比市中心嗰啲咧平1倍嘅。
嗱，呢個恒大綠洲，恒大綠洲而且都幾高質量。望江啊，好似都望江嗬。環境靚呢邊啲樓。係啊，咪露營咯嗰邊，幾鬼舒服啊！係喺左邊就露營嚟。係啊，嗰啲樹林。嗯。我哋今日可以整個嗰啲咁嘅搭喺度嗰啲叫咩？嗰啲啊，啲人以前仲喺度燒烤。好似嗰陣恒大嗰隊波勁咧，有啲巴西外援都住喺鏡頭右邊呢度，咁然之後佢哋咪落嚟呢度 BBQ 啦，好開心咁嘅喎。反而最開心嗰段時間。嗱，我哋係嚟到近商場啦，嗱，右前方就係個商場嚟㗎啦。呢個商場我哋越嚟越喜歡啊！呢個商場原來係裏邊嘅超市又廣州本地開㗎，本地老闆嚟㗎。本地老闆，廣州嘅商場嚟㗎，原來。諗唔到喎！但係佢個名咧，我哋成日以為係咪就比較鄉土、接地氣？簡單啲嚟講就係金柏咁樣㗎嘛，原來廣州本地嘅商場嚟㗎。冇錯冇錯。因為佢咧可能就佢開喺周邊嘅，但係佢唔係開喺市區中心嗰啲地係啦，段。白雲區多數喺白雲區。黃岐有一個。黃岐有係。係啊，但係咧，佢入邊啲嘢咧，啲人都係平靚正嗰啲咧。平靚正。跟住啲人話：我嚴重懷疑佢係咪賣假嘢咁平咁啊！笑死啊！網上。會唔會呢度就係金沙洲最濕嘅一個地方咧？都唔出奇喎。係啊，算係啦。係。因為金沙洲大商場咧，主要兩個。最大可能金柏咯。金柏同埋永旺咯。永旺啦，即係超市啊。好多人喺呢度購物啦，行下商場啊，吃喝玩樂啊咁咯。佢金柏嗰個運營就係好似係話，個超市咧就唔係好賺錢嘅，即係白做嘅，唔係白做，即係佢啲價錢唔會話賣到其他嗰啲咁貴。但係咧就佢就以嗰個平價超市嚟引，因為個商場都係佢自己噶嘛。咁樣樣啊。咁樣。邊度有白做嘅？咁啊係。哇！入個停車場都好惡搞喎。對面有。我哋入前邊嗰個停車場定呢個停車場？兩邊都係商場。上次我哋仲喺對面掉頭掉過嚟，哇！掉咗好耐先得。對面係有嗰啲 KTV 啊玩嘅，對面係。係。即係年輕人啲玩意啦。呢邊後生仔都比較多。冇錯。同埋好多人租呢。嗱，金柏停車場啊，我哋唔好入呢個，我哋入前邊嗰個。嗰邊都有啲嘢食嘅。係咯，都幾多餐廳嘅喎，呢個食咩啊？雞煲嘅。雞煲，炭爐雞煲啊！上邊仲有行下先。行下先咯。係啊，因為而家已經唔熱啦。你覺得好熱咩？靜嘅。哎呀，都唔係好熱啫喎，點解會咁？可能年紀越嚟越大，係。廣州本地嘅超市。呢度仲有小朋友喺度玩呢啲添喎。你玩得過？係，嗰度仲有火車添啊！幾錢位啊？5蚊位我估。小朋友好開心啊！搶晒加州廣場嗰啲生意啊！因為呢邊係好多餐廳嘅。上一次嚟咧嘅時候咧，唔係傍晚啊，冇咁多人啊。而家呢度啊，戶外呢部分又係餐廳啦，即使入到商場裏邊都係餐廳嚟嘅。越做越旺啊！哇！嗰度咧開晒。哇，係喎，睇下喂，呢度有啲小集市咁樣啦，仲有賣氣球啊！哇，個氣球拉到上天嘅喎，咁犀利嘅。小朋友最高興。哦，呢架車到啦！哇，好長，我覺得坐得幾滿喎，仲有幾個位剩。呢邊係油甘汁啦，都係呢啲㗎啦嚇，啲集市都係呢啲。雞蛋仔啊！旺嗰度，佢原來咧同隔離嗰個萬天街連住。萬億天街。萬億。呢度仲喺度做咩啊？呢度咪嗰個餐吧咯。係啊，西餐嗰個飲啤酒嗰個。係啊，全部都後生仔。係，不過今晚場波5點喎，應該都冇乜人睇嘅喎。以前咧，我哋有諗過，如果先樓嗰度冇位咧，我哋係嚟跌翻呢一家。係啊。
鳳亭呢個同埋坐得好舒服。係有空中花園㗎嘛，窗啊，所以你話佢都係舅父出喺度啊。係啊，嗰種即係雖然唔係話誒好高級啊天環啊嗰啲感覺，但係嗰種鬆弛嘅感覺係唔係用錢可以換得到翻嚟嘅？天環啊，點停車啊？係啊，停車啦，十幾蚊係咪？第二係飲嘢咧，你飲杯嘢啊30-50咁樣樣，呢度啊買個蜜雪冰城啦嚇。嗱，蜜雪冰城，你天華有冇蜜雪冰城啊？行遠啲有嘅，可以啊，一個遊樂場咁喎。又睇下啲樓價咯。我哋又買個檸檬水啊，蜜雪冰城喺嗰度嘅，7蚊2今日係。係啦。今日係9折，啊上次係85折，9折都抵啊，7蚊2係2杯啊，唔係1杯啊，嚇咁啊等攞嘢飲咯。呢度咧上次都同大家講過個樓價㗎啦，平價，唔係好貴嘅，咁啊有公寓有租盤，呢有觀眾就話喂，不如睇下租盤啦咁。上次有冇睇過我都唔記得啦。係啊，我哋集中火力就睇租盤啊，2500蚊萬億，即係面前呢啲啊嚇。係啊。呢啲咁啊有幾大嘅咧？佢又裏邊有乜嘢樣嘅咧？咁佢係51平方米啊嚇。複式嗰啲咯。複式嘅。即係上下層嗰啲啊。係啦，好大個玻璃嘅，一打開就望落嚟。而家我哋企緊呢個位置㗎啦。咁樣嘅，即係行樓梯上去嗰啲咯。係啊，2500蚊。上邊啊，瞓覺落邊啊，下邊係餐廳，係呢度啊，廚房係雪櫃，哇，好大喎！都可以啦。係啊，嗱呢度行上去2樓，係啊，咁個房間咯2500蚊一個月啫喎。洗手間，咁你試正正。係啊。樓下又有超市啦。係啊，隨時落嚟都得，蜜雪冰城24小時。係啊，又可以飲下茶咁，又可以喺度食下燒雞。咁啊，大概咧基本上都係呢啲價錢㗎，2600、2500、2600、2500咁上下咯。有啲係靚啲係3000係大啲嘅啫，70。50萬到啦。係啦。咁啊有啲係平啲又細啲咁咯嚇，大概都係呢個價錢㗎啦。即是話2500你就當咁啊，差唔多就係呢個價錢，就係面前見到呢啲公寓，講清楚係公寓啊。因為佢仲係比較旺，同埋係比較方便，配套比較夠。係，你睇下咁旺人氣就知啦。係啊，你買餸嗰陣間就係超市買得啦。係啊，超市好平啊買餸。同埋你2000零蚊喺廣州租唔到啲乜嘅。唉，諗都唔好諗啊，好殘好舊咯，嗰啲老破小嗰啲咁咯，殘舊舊咯。係啊，好肉酸咯。你基本上租得小區啊嗰啲都試正正都要3-4千嘅。你真係，所以呢啲咁樣，你2000零蚊算係咁嘅啦。幾企理啊！我哋係攞嘢飲啊，佢係唔會話俾你聽嗌到幾號嘅，要睇下先嚇。我哋係5163，啊蜜雪冰城梗係多人啦，頂！叫到，好快啊，到我哋啦！天雞要飲翻啲飲品先得㗎啦，呢個係檸檬水嚟㗎，冇糖檸檬水。豉油幾錢話？7蚊幾啊？即係3蚊半一杯啦，係簡簡單單嘅啫。汕頭路好似有52啊。係嘛？係啊。呢啲如果揸長途車買杯飲最好啊！咧揸長途車好啊，佢又唔會令你眼瞓，冇糖嘅你可以揀。咁啊飲啲嘢咧，你又要去洗手間，就唔使驚自己一路唔入服務區休息啦。喺汕頭翻廣州我都係靠住呢杯飲下，咁後尾又再加啲水落去，咁翻嚟嘅。哇！好爽！哇！我行下呢邊嗰得人今日。好，行下呢邊。哇！行下呢邊萬億天街，原來呢邊都有餐廳嘅喎。呢個係日式拉麵啊！哇！仲有支佐近嘅，佢梗係唔係代言㗎啦嚇。佢係韓國嘅代言嚟嘅啫。間係咁多人排隊嘅，平啊可能。無限烤肉啊，即係任食咁解啊！喂，45蚊啊！係咩？15蚊任食咁得人驚，78呢度成人
兒童45，啊，兒童45，係成人78，係啊任食啊嘛，唔得咁多人。有呢啲嘢食咁都 OK 啊。工資就係咁啦，好生意咁喎，睇上去都可以係嘛？烤肉，行埋過對面添喎，仲有網紅街喎。係啊，嗱，你睇嗰度幾鬼多人，嗯，想過去睇下喎。好啊好啊，睇下點樣過去先。嗱，對面又有快樂猴咁嘅喎，新開嗰啲商場啊。好彩啊，行到一半見到有架車走喎，梗係等佢走咗，我哋攝埋去啦。係啊，講運氣啊，停車非常幸運咁，同埋而家睇見啊，都好多車啊，好多車啊，哇！幾舒服，像亞洲酒店啲。對面唔行啦，對面等到秋涼先，因為而家天氣太熱啦。我哋行超市買啲嘢就走㗎啦。好鬼酸嘅，係啊，好酸，都幾夠味。夠味。喺度好似得個3蚊雞，商場爽，唔係外邊唔好行，係太熱啦。一入到嚟商場仲多人，啱嘅呢度係都好出名嘅呢個牌子。前邊又有賣運動用品，牙科診所都有添，仲有書店喎。揾唔到，我哋啊走嚟呢度食。係啊，就嚟呢個商場裏邊揾個餐廳咯。係啊，通常都會去嗰間鳳城酒家。係順德菜咯，好似喺樓上嘅。呢個書店咁多人嘅嚇，佢哋真係睇書定係食嘢嘅咧？飲咖啡。嚇，好多人喎，唔係話做唔掂嘅咩？但好明顯唔係咯。做咩啊？叫打書釘啊！係啊。走唔走去睇下？好旺啊！真係。試過好多嗰啲放題嘅，即係自助啦嚇，嗰啲餐廳㗎喎。啱先係78蚊食。係78蚊嚇，睇下呢個係幾錢？呢度啊，潮州菜。潮汕牛肉火鍋啊，仲有喺度拼豆同埋 live band 添喎，現場唱㗎喎。而家嗰啲商場都揾呢啲。係啊。呢一層就係餐廳啊，咁鬼多人嘅。呢度依家咩啊？或者呢個中咗30萬啊？5月30號啊？我上次中咗5蚊雞。係啊，中咗啊，真係中咗。係啊，真係中嘅。哦，佢呢個係咁樣嘅，佢係啲刮刮樂嘅。刮刮樂咯。刮刮樂。本刀嚟㗎，30萬。咁啊呢一層咧就係餐廳。全部都係餐廳，全部都要等位。有啲咩啊？有辣㗎啦，有本地㗎啦，係啊，茶餐廳啦，哇！黯然銷魂飯，樓上仲有韓國烤肉添。咧通常都係啲連鎖式㗎啦。咁啊，小朋友高興啦，放假啦嘛，放晒假啦，徹底放假。係啊，星期6，咁啊外邊又熱。更加入嚟餐廳食啦！我哋原先諗住嚟商場。係啊，諗住都係商場嘢㗎啦。呢個係食裝修咯，幾靚。下次有機會試下。太義川菜啊，又係咁多人㗎喎！哇，咁好生意嘅，而家7點半㗎咯喎。活魚川菜啊！10幾張台喎，真係好生意，好好做啊！喺廣州做餐飲，卡棚啊，又係同啲小朋友食㗎，家庭樂啊，等位啊，度度都係咁樣。嗱，唯獨咩咧？食辣田雞啊，冇乜人啊，係嘛？哦，都唔係喎，都有㗎噃，一樣有人排隊喎，你咪話喎。係啊，多人都多人唔過呢個嘅，幾誇張。
以前我哋好中意，裏邊都坐到滿，坐到滿啊！係啊，幾開心。我哋好在啊，5點鐘就食飯啦。哇！如果先頭嗰度冇，咁啊走啦。嚟到呢度又係見到咁，都幾撈教㗎喎。去食麥當勞啦，同埋食咩？食西餐。乜以前咧就好平嘅，而家慢慢做下都貴啦。不過都咁多年啦，都要加下價㗎啦。坐到滿啊，係嘛？乜嘢？食牛扒，又係川菜，咁樣食嘅坐住。哇！一開煲，正啊！再加個檸檬茶，食呢啲啊，鱸魚啊，辣田雞啊，咁嘅酸菜魚啊，都有蟹食嘅喎。廣東菜呢個係食，隔離係潮汕菜，全部都係要排隊嘅。全部滿我暫時未見到有一間係唔使排㗎。誇張到。係啊，無論你係食辣㗎、家庭樂啦，所有。好在我哋醒目。係啊。4點就出發啦。係啦，冇周圍亂咁行，直接就去餐廳。食咗先講。啊，原先我諗住去超市，唔係去市場嘅。諗下都係食咗先啦嚇。呢個就係先頭我哋喺樓下見到嗰個牛肉火鍋嘅，應該係咪點套餐定係自助咧？睇上去係套餐嘅，因為佢冇一個地方俾你攞牛肉噶嘛，係點餐嘅。嗰啲水果涼菜任食，小食任食。好似門口呢個餐廳都一樣係咁多人排隊。小火鍋啊！呢度啊排隊食小火鍋。你喺度做餐飲，嗰啲老細一定好開心。呢間已經算少人嘅嚇，呢間算少人嘅，好多都係好火爆嘅。呢邊咧賺嘅都行呢個咯，超市，我哋喺超市係。超市啊，直接嚟2樓呢度啊，係嘛？買紙巾啊！呢個係26.9蚊咁大抽，維達濕紙巾，好多嘢賣喎。你又落咗嚟賣食物呢一層啦嚇，呢層啊旺好多啦，又有試食㗎啦，又有牛奶啦，我哋買啲水果。又有牛奶，呢度咧就冇話山姆啊，又或者係盒馬先生啊嗰啲睇上去咁昂貴嘅價錢係再親民啲，都係啲內地牌子啦。啲人話佢，哇係咪賣流嘢啊咁平㗎嘛？賣假貨，我以為佢。其實佢係攞個超市嚟引流。引流。就成個金柏天地都可以做得喎。甚至乎連房地產都可以帶旺埋啦。有諗頭啊個老闆。如果你係一個打工仔，你嚟到廣州諗住租個地方，落腳咁，你都想就近方便啲㗎嘛？去又要開電雞開半個鐘去買超市細型嗰啲買又無謂啦。唔記得幾錢嘞？要㗎，呢度13蚊。花生牛奶朱古力，好食。係啊。原先我都話唔食嘅，食下有一粒，食下有一粒，我好似仲食得特別多啲。嗱，嗰個仲有一個嗰個。講緊呢個係麥芽糖。石龍特產啊！好鬼多人啊！諗唔到咧，朝早好多人啊，而家都多人，咁啊好正常啦。傍晚時段梗係多人㗎啦。放假真係開心，去啊！你行下商場可以買條腸仔或者蛋撻食㗎，個個都食住條腸仔，我啊唔通贈品？唔係啊！嗱呢度賣嘅要，話4蚊2個蛋撻，又或者係3蚊1條腸仔，5蚊2條咁咯。即帶翻學校食話俾個女，慘
橙嚟我要切嘅喎。而家冇心㗎，冇屎㗎。哦，等佢自己切啦，咁就。呢個係4蚊一斤橙啊，夏天嘅橙啊。超市咧連番石榴都有賣，不過3蚊一斤啊，貴啲啊。同埋睇上去好似冇市場嗰咁靚添。啊，檸檬就靚啲嘅，有包裝嘅，通常都。呢個係叫咩瓜？綠寶石香瓜，未食過喎，第一次見。6蚊一斤。超市啊，最多人嘅地方，當屬係就係呢個賣榴蓮啊！我見到幾個區嚟㗎嚇，18蚊嘅，同埋22蚊嘅。唔知會唔會買翻個？我見到好多人喺度揀緊啊！我哋蜜瓜都已經有得賣啦，5蚊一斤呢啲，真係好火爆。夫人都不自覺咁行咗埋去啦。我睇下都無妨啦，18蚊9一斤，係裂開咗嗰種嚟嘅。全部都係裂開嘅，啲釘好細粒啊！咁啊好事定壞事啊？呢啲咩品種啊？呢啲係金枕頭，嗱幾細隻嗰個。揀得好啊，我揀唔好啊，係好鬼難食。係，算啦，算啦，都咁多嘢，哇好多水果啊，有4、5款咁㗎，咁啊剩低嘅都係一啲日用品咯。都唔貴㗎嚇，咁到佢哋呢度咧埋單咧係去稱咧係埋單嗰度稱嘅，即係嗌榴蓮梗係貴啊，老婆啊，同嗰啲比起身，哇呢度18蚊一500克啊，係500克啊，78蚊，開咗㗎啦已經，係78蚊500克啊，係金枕頭啊，前面嗰度嗰啲4倍到5倍咁滯啊！4倍啊！買唔到好多嘢，我哋咧又滿載而歸，抵買啊嘛！抵買先買得多嘅啫。同大家都係同一種心態嘅啫。唔通明明平嘅唔買，買貴嘅買同一樣嘢咩？係咪先？仲有包賣。一睇到呢個場景好似經濟上升期咁啊！其實係咁嘅。其實係咁嘅。嗱，有幾種因素嘅。第一咧，確實咧最差嘅時間已經過咗去㗎啦，亦都該好翻。第二咧，其實經濟好嘅時候咧，反而啲平價超市冇人買啊。咁又未必㗎喎，因為經濟好嘅時候，啲物價係會升得好犀利啊。反而啲超市仲多人嚟買啊。咁啊，反而而家咧你話經濟唔好啊，嗰啲貴價超市咧仲會多咗促銷啊、打折，咪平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又唔能夠咁樣作為一個判斷標準。不過咧，人多就真係多嘅，都係總好過人少嘅。係真係好多人。好多人超市。同埋佢最主要咧，樓上就係住戶。係。成晚有咩做咧？係。最好行超市。行下又話買又話買。咁咪又買一車咯，都係散步，冇錯。超市就得啦。同埋咧，呢個商場咧夠闊落嘅。你見唔見以前我哋住樓下嗰個肯德，唔係好有多，窄到不得之了。但係窄嗰時都有個超市行下。係，而家冇啦。超市都冇㗎。咁啊，有超市行下，好啦，我哋上去啦。而家8點半咁滯啦，都係時候返屋企啦。128蚊啊，唔知邊度減咗7蚊啊，唔好理做啦嚇，幾好啊！我哋仲可以將架車推埋去停車場咁滯㗎嚇。不過入好先，都係講平啊，都係西朗平啲，但係西朗就冇好行啊。平唔到好多，亦都差距唔大。但係西朗就少啲賣啦。先頭所講啊，咁佢哋呢個集團啊，金箔啊。金柏係用個超市嚟吸客嘅話咧，佢係對啲超市客係好好嘅。你架車仔咧可以一路推到落去樓下停車場啊。係啊。咁你每日冇撞到人啦。免費停車嗰個門檻係好低㗎，即係你係有少少消費咁佢就免㗎啦。咁咯。大家就好開心咁嚟購物啦。行呢邊啊，夏天啊嚟商場最開心㗎啦，買嘢。
大旺其他啦，家庭樂嘅又有啦。主要係餐廳係受益最大嘅，咁帶啲小朋友嚟啊，喺度夾下公仔啊，咁陸陸續續仲有客人嚟啊，我哋都翻去啦。超市入口啊，市場咁啊，係啊，我都話有超市嘅大旺嗰期。大旺晒，薩利亞都咁多人咧，哇！真係，好旺，越夜越旺咁喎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去，哇！呢個遊樂場，嘿，幾好生意，哇！夜晚仲旺啊！